sorry，知啊，哎，唔該，麻煩佢出嚟上面啦，哎，各位聽眾。後邊啦，係啦，幫下佢拍檔先，啊，等先，要買嘢啊！講下講啊，嚟聽路少少啦，面集咗啊，好啲啊！快啲，嚟行上啲，唔該晒咁多位啊！再上啲啊，先生，唔好意思啊。上唔到，係啊，佢點啊？係啊，落唔到去啊！先生，行上去啦。有啲毛爆開啦！你要參加啲室內危險啊！我指揮人做嘢啊嘛，唔俾你行啊！我哋嘅。就上頭條，因為出邊嘅收頭巴士係呢度。好似呢度你講咩？咁目標喺邊度過啊？等陣先。要好時間翻工啊！我冇得收你喎，點啊？唔趕翻工唔係趕搭車啊！依家車都冇得搭啊！行咯，冇辦法啦。係咯。的士都冇啊！一搭都冇得下啦。呢個會走到上嚟㗎。呢個司機梗係黑眼瞓。唉，早知道我唔行呢度啦。唔係塞路啊，唔係黑眼瞓啊。大塞路啊！得啦，都想行啊！行落去都唔得咩？得啊！係咯，影相我。俾人行落去啦。跟住埲牆啊！你知冇人買好多咁多嚟呢啲但係仲有一個問題，咁我後邊行啦，行過去。救護車、消防車、